呢度咁高，你腳又傷咗，我扶你上去啊！咁窄喎，我孭你啊！嚟啊！你唔使唔好意思㗎，我得㗎，嚟啊！我記得你細嗰陣時候好中意飲冬瓜粒湯嘅。我而家都仲好中意飲㗎。放心啦，我已經諗通咗㗎啦。成件事根本唔關我兩兄弟事嘅，我哋以前做到好朋友，而家一樣可以。你好我好嘅啫。如果我呢個數揚開咗啊，有頭有面嗰個係你啊，傻仔！好。佢都唔知道當日屈佢坐監嘅，其實係我。最知邊個阻住我哋發達嘅，冇好下場。我係家姐嚟㗎。加咩姐啫？我姓金㗎嘛。真係黃阿媽咁錫你。咪就係因為佢咯，佢玩我啊！佢撳我，搞到我而家咁啊！仔仔，你點解我會抹到你份